係啊！如果市民真係反對咁點咧？我哋真係聽聽。好啊！咁啊133-298，歡迎你而家打電話，你都即刻同我哋傾傾呢一個話題先。旅遊業議會啊，規管業界係咪稱職咧？133-298，歡迎你打電話嚟同我哋一齊傾傾嘅嚇。係啊，冇錯啦。咁啊，根據翻咧就真係嗱，我哋事態發展啦，阿珍嘅呢一件事啦。咁啊，上個星期都睇翻啲報道啦，就已經即係判咗旅遊業議會方面咧就判咗阿珍咧就係永久釘牌。咁但係永久釘牌咧就即係嗰個永久咧都幾特別下㗎。係啊，有復職嘅可能。半年後咧，自己即係申請要復職。咁但係你知啦，我半年後申請復職，如果我一個好簡單嘅法律嘅原則就係，對所有嗰啲導遊，如果你無論復職又好，你係新入行都好，或者你啱唔做然後再申請翻都好，應該嗰個準則咧要一樣嘅，唔可能話因為呢個人申請復職咧，你嗰個考試嗰個嘅規則咧係嚴格，或者比其他導遊啲嚴厲。咁做嘅話咧。哇！咁啊，即係我聞到陣除叫做司法覆核喎，因為冇理由淨係針對嗰個人，你要咁嚴厲嘅程序㗎。咁如果係得嘅半年後，咁即係呢個其實個罰則得半年啫，係嘛？除非佢對所有嘅導遊，無論你新入職復職又好，都係一個唔同嘅規，即係同一套嘅規格，或者你如果唔係嘅話，你有唔同規格，其實係違反咗法例之中所謂 fairness 呢個字喎。所以我一聞到陣除，我都擔心旅遊業議會一講出嚟，哇！我係律師就好賺啊，不如司法覆核佢啦，啲子彈係咁嚟啦。係啊，喂，所以咧另一間啦係旅行社啦都話啦，哇！你釘我，即係有一間永盛啦嚇，哇！你釘我牌，我就真係司法覆核啦而家。係啊，因為所以你亦都好容易睇到就係，咦係咪旅遊業議會喺處理呢啲法律問題嗰方面都真係嚇有少少即係唔係好即係做得咁妥當咧係嘛？咁因為我係律師，不斷咁樣挑戰你啲程序啊。不斷挑戰你嘅公正性咧，因為其實喺司法覆核嚟講，兩大重要嘅嘢，一個就係 fairness，即係公平啦。第二個就叫做 procedural propriety，即係話你個程序要公正嘅。咁當然仲有好多越權嗰啲唔再啱啦。而家我哋唔係上堂啊。咁但係呢兩嚿嘢咧係好緊要。咁只要咧，如果好似上訴委員會咁樣，或者好似頭先上次旅遊業議會噏嗰啲嘢咧，噏多兩句咧，哇！即係拎上庭，哇！淨係俾剪報個法官都睇到好開心啊！真係幾多嘢睇啊！係啊，咁所以呢個亦都牽涉到好重要問題啦。因為旅遊業議會只係一個行業嘅組織，係嘛？咁如果佢係即係如果好似政府組織又好唔同啦，政府組織有晒規範有晒成，你好難捉啦。但係行業組織唔習慣做呢啲㗎喎，係咪？一做呢啲咪出事咯，會唔會啊？係啊，嚇咁同埋即係市民唔知對於即係呢個旅遊業議會嗰個即係工作目標、服務範圍，即係清唔清楚啦？聽就真係聽得多啦。咁啊，究竟佢哋目標係啲乜嘢咧？我同大家一齊傾傾啊！係啊，特別係啊，咁啊揾翻兩位上嚟啦，係嘛？咁啊，一位咧就係旅遊業議會主席胡兆英，同埋咧旅遊界立法會議員謝偉俊嘅。咁啊，未介紹你之前，我哋約略講講旅遊業議會嘅目標先啦。咁啊，佢講緊就係維持旅遊業嘅高專業水平啦，保障旅遊業界同埋即係出入境旅客雙方利益啦，係嘛？咁呢個係根據嗰個旅行代理商修訂條例裏邊咧，議會要做嘅工作。咁當然啦，服務範圍就好鬼多啦。咁包括即係搞好關係啊、制定守則啊、調解糾紛啊、徵印花稅啊等等啦，有熱線添。不過正如頭先我所講啦，感受到一陣除，咁即係係咪要即係有啲情況特別規管阿珍啊，同埋即係規管呢個永盛啊、金海，哇！突然間飆晒出嚟喎，我都拗爆頭啊！係問下我哋啲嘉賓啊。係啊，頭先介紹咗，所以胡兆英我真係聽完我都有啲拗頭喎。咁你罰人哋即係阿珍導遊又話永久停牌，又有得翻兜嘅喎。咁第一件事，咁第二個就係金海又係幾萬蚊，係人都知佢做好多嗰啲俾人印象眼中做好多唔好嘅嘢喎，都罰咁少錢因為。嗱，其實咧，我哋規條委員會咧係根據所有個佢哋所陳述嘅案情咧嚟到懲處嘅。咁我哋規條委員會入邊咧，其實咧亦都有係以非業界人士為主力啦，業界人士為一個細數嘅。咁另外亦都有工會代表咧，即係喺度嘅。咁我哋其實成個案情咧就會咧經過好詳細嘅審核咗之後咧，發覺咗究竟係我哋嘅導遊係為咗邊條指引，為咗邊個規則，我哋嘅旅行社為咗邊個規則，咁然之後作出去懲處嘅。咁個懲處其實咧，佢哋喺個
討論過程咧，得我哋其實咧佢哋係一個成個會議時間都開到好長咧，就將每一件事係抽嚟到睇過㗎。咁我哋其實今次主要係針對咗喺嗰個旅行社方面咧，佢係圍咗我哋3條嘅指引啦。一個就係話冇好監管個導遊個運作嗰個操業操守啦。咁呢個我哋覺得佢哋係成立咗㗎。嗱，雖然佢哋係有咗一個通告出咗俾佢哋啲導遊，咁啊真係都簽咗，佢會遵守我哋議會嘅導遊作業守則嘅嘢，咁亦都證明咗呢樣嘢。但係我哋覺得咧，佢都冇好好監管到。佢雖然有做到一啲監管，但係唔係一個好妥善嘅監管咧。咁所以我根據我哋自己喺規條委員會嘅時候咧，就懲處咗一個罰款嘅。咁喺導遊方面上邊嚟講咧，咁亦都根據佢哋所有提供嘅資料咧，咁規條委員會係全部審核晒嘅。咁然之後咧，先作出一個咧即時撤銷佢個導遊證嘅啫。嗱，我哋其實咧再強調，我哋冇講永久定話時間性喺度嘅，係撤銷佢導遊證。咁但係喺議會上邊咧，任何導遊都可以申請呢個復證嘅。嗱，得唔得咧？我哋都要有另外一個叫做領隊導遊審核委員會去處理嘅。咁入邊亦都有工會嘅代表嘅成員喺度嘅。咁即係話其實咧喺個原則上，我哋都根據咗我哋規條委員會嘅人士咧，係睇見晒佢哋所有旅客嘅報告啊、旅行社報告啊、導遊報告咧，係3方面咧夾成咗一個懲處方案。咁呢個咁嘅嘢嗱，胡主席聽完你講啲程序，我諗啊謝偉俊對程序同埋一啲專業團體嗰啲不公咧，我諗你啲火咧仲多過阿彭晴同我。咁你身受其害，係啊，你聞到呢啲咁嘅嘢夠唔夠公道先？恐怕咧就今次阿珍嘅個案咧，只係一個冰山一角，但係突顯咗好多問題出嚟。咁其實好多深層次嘅矛盾或者問題，最簡單咧，連旅遊議會本身嘅法律基礎咧，其實都係危乎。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基本上係一間公司法成立嘅有限公司嚟嘅，只不過由於咧政府咧係若干年前咧就將佢俾一啲條例佢咧可以負責去收啲印花。但係規管旅遊業本身咧係完全冇法例咧係支撐佢咁做，更加咧唔能夠有一個所謂嘅懲罰啊或者紀律聆訊嘅程序，包括連嗰個授權同埋嗰啲細節，我哋好多見到所謂嘅其他行業裏邊嘅一啲嘅自我監管咧，往往都係有法律基礎講到明咧，你係有呢個法律權利、法律嘅點樣組成呢一個咁嘅仲裁委員會啊。跟住紀律聆訊你點樣做法係清清楚楚，你有啲咩權限，有啲咩成。但係旅遊議會咧恐怕就係完全冇嘅。呢個第一喺個原罪嘅出生已經係冇問題㗎啦。第二咧，由於剛才阿胡師兄都有講過，咁事實上咧就我幾同情阿胡小英嘅，我都非常同情咧就旅遊議會裏邊有一啲嘅負責嘅執委，因為點解咧？其實佢哋真正用嘅時間係好有限喺個會度。特別嗰啲所謂非業界嘅執委咧，佢哋根本1個月開一次大會，咁啊匆匆忙忙咁啊講啲嘢，幾廿人咁開一個會咁啊跟住咧就對於嗰個運作啊，對於好多規條咧，往往都係靠翻總幹事董耀中先生一個人咧就負責佢好多嘢係，譬如今次呢個規條委員會裏邊，我理解咧好多發生嘅嘢咧都係阿董耀中先生講啊，以往我哋咁做嘅，咁就聽㗎啦，就冇一啲獨立嘅，甚至係我理解咧係冇一個法律，因為旅遊議會係冇呢啲資源請一個所謂 in-house 嘅一個全職嘅律師咧睇晒呢啲嘢嘅。咁啊有咩事幹大件事先至揾一個外邊嘅律師幫手睇下。一般嘅程序上，包括草擬呢啲咁嘅規則啊，點樣進行呢啲程序，冚唪唥係冇法律意見。咁變咗咧，佢哋好多嘢咧係非常之粗疏，由立例開始到有投訴處理嘅時候，到要點樣去懲罰嘅時候，冚唪唥都係咧每一次咧要打開。如果攞嚟睇咧，作為一個律師咧，哇好多漏洞喺裏邊。咁所以真係咧，咁作為旅遊議會啦，即係佢哋規管業界，係咪稱職咧？係啊，即係拗爆頭。我讀法律嗰啲都更加拗頭。一陣我哋再傾傾。係冇錯。咁啊，大家打電話嚟1833298，同大家講下究竟啊覺得旅遊業議會規管同埋睇埋今次事件清唔清晰？係冇錯。咁休息一陣先，我哋轉頭再見。歐洲債務危機之下嘅希臘同葡萄牙嘅經濟，究竟係奄奄一息定係等